係啊，食咩咧？首先睇小紅書有啲咩推薦。無港差評信唔信咧？雀啊，呢個雀差評，都有很經驗試嗰班。呢個就係我哋嗌嘅從路山文魚群菇飯。哇！佢呢一個一睇覺得好辣啊！撈啦！哇！呢個冇人幫你撈嘅，上次嗰間有人係幫你。可以啊，個醬應該好辣。個魚又飽嘅，係咪嚟？就簡單。上網啲人話超級推薦，好經驗喎。呢一個係炸雞配蟹子奶酪醬。好啊！個醬好食啊，個雞都好嫩。OK。introduce 下，不過佢有牛粒皮脆咯，係咪拎起一串就會跌晒啊？係㗎，係唔係嘅？我哋就玩緊呢啲咁嘅遊戲啦，打彈先。中咗啦，擺出嚟啦，我覺得好嫩，但係嗰日你連有一秒食啊，真係就唔食啦。係一齊食。呢個菠蘿絲幾份啊？就少少啊，其實呢個有啲紅湯，呢個係。呢個係奶嘅。哦，佢個味咁流中意，收落口仔，冇錯。我煮嘅時間啱啱好喎，但係有啲辣到啲啦。嗱，呢個就係你最後一道菜啦。雖然佢推薦咗好多雪糕，但係我哋見到提拉米蘇就想食提拉米蘇。好，我哋而家試下佢好唔好食先。哇，好脆喎！哇，有啲無從下手啊 ，baby。好多咖啡味。最唔好食就係呢個餸啦，係正宗嘅嚟，唔甜咯。然後入面啲餅乾好腍，應該雪太耐，唔係即刻食，然之後耳仔菜。大家食翻雪糕啦，跟翻上網嘅推薦，唔好亂咁嗌。多謝。